好，各位道親好啊！感謝天恩師德後學咧，再有寶貴機會咧喺瑞光壇研究班開班嘅日子咧，同大家繼續研習天道嘅義理嘅。限於後學對天道嘅義理經訓啊、禮節啊各方面咧，都係唔多通曉嘅，有錯漏唔圓滿咧，求上天慈悲赦罪。咁啊，剛才咧我哋係下晝班啊15點15分到16點15分啊。咁現在咧，我哋就係晚上嘅研究班啊。咁我哋咧就今日咧就係呢個乙巳年啊，呢個正月22嚇。咁啱今日咧又係文光壇嘅週年，咁所以咧就認真高興啊，認真忙碌啊。咁我哋大家咧都好誠意啊，咁開班日子咧，大家聚集一齊。後學好希望咧，其他壇嘅道親往後能夠咧喺瑞光研究班盡量抽空嚟研習，因為我哋天道就係講道理嘅啫。我哋冇其他術流動靜嗰個課程去收集嘅，我哋只係咧研究聖言嘅章句、三教嘅經典啊，所以咧希望各位咧交出個誠信心啊，咁我哋一齊咧嚟去進德修業學習嘅。咁晏晝咧，我哋就講到佛規咧，就係講到第4、第5、第6條，嗰3條咧都係講呢個一般嘅道親啊，即係呢個包埋前人典賢師啊、壇主啊、講師啊、一般道親，所有咧信眾咧都係要守住嘅呢4條啊。咁後學咧就講完之後咧，都覺得係有些少遺漏咗啊，唔夠圓滿。咁樣咧就再補足些少。咁喺我哋呢個題目咧叫基礎年之佛規，現在咧係第2講啊。第1講就係上晝即係下晝班嗰段時間啊。今日咧係晚上咧第2講。咁喺呢個佛規裏邊咧，我哋抽呢個暫定佛規。我哋大家知暫定佛規咧係老師做嘅嚇，喺清末民初啊，嗰位老師啊，唔係濟公和尚嗰個老師，大家知道啊。咁所以呢個咧係好隆重噶。咁按呢個暫定佛規裏邊個序文咧講過噶，最初咧就王母吩咐師尊咧就係定呢個暫定佛規嘅。師尊咧就推辭，因為咧關聖帝君係管法律部嘅，管呢個禮節嘅，所以就請關聖帝君咧嚟主持。但係關聖帝君咧開訓就係講既然間王母係敕令師尊咧嚟去定呢個佛規，咁所以咧就請師尊去做。所以呢個暫定佛規咧係老師嘅手定嚟㗎嚇，所以我哋咧係有個依據喺度。大家咧係跟住呢度嚟去做嘅。喺暫定佛規第2燒香類別嗰度咧，有一小段，呢小段咧就係引證我哋點樣燒香噶，同呢個佛規啊，即係呢個茶水櫃對上嗰度嗰個佛規咧個內容差唔幾嘅。咁我哋讀一讀先。故燒香時，須洗手正面，虔心跪定，雙手舉香，置與眉齊，用左手按規而燒，每注一舉，以至燒完為止。講得好詳細嘅。燒香嘅時候咧，洗手，因為嗰陣時就即係冇瘟疫嘅嚇，咁所以變咗咧就洗手。咁喺個盤嗰度咧，大家幾廿年前道場都知㗎啦，100人200人都係洗嗰盆水嘅啫啊！咁大家知道啦，幾廿年前係咁啊！咁嗰陣咧個佛堂個典賢師慈悲嘅咧，幫你加2滴滴露落去。如果冇嘅咧就冇㗎啦，就係咁樣㗎啦啊！咁15分鐘、半個鐘或者1個鐘後換一換盆水係咁樣。咁後學經過，所以即係呢啲嘢知道㗎嚇。咁及後咧就開始咧就注重啲個人衞生，咁就時不時咧就換盆水，時不時加啲滴露嚇。咁到
2019年咧，全世界嘅瘟疫嘅時候咧，話唔掂啦，所以咧係所謂因時制宜所以咧我哋到從一個好好嘅一個禮節咧，可以咁講，係真係因為一個大環境咧而取消咗嘅。咁至於點樣好好嘅禮節咧，後學下晝班嘅時候咧都講過，喺溫哥華有個道親。咁佢就係佢求道嘅時候咧，就見有個道親咧，就攞條毛巾俾佢抹面，佢就覺得成世女都冇個人俾佢攞條巾俾佢抹面嘅，咁尊重佢嘅，所以佢對天道道場好有印象，誠心跑佛堂，後尾做咗壇主所以咧要洗手淨面㗎而家咧就算唔用嗰盆水洗啦，請大家咧都用嗰啲濕紙巾我哋佛堂咧會買購備喺度，等大家嚟用嘅咁洗手淨面，虔心跪定，即係叩頭嘅時候咧，唔應該諗其他嘢㗎。你誠心叩頭就叩頭，唔好搞其他嘢。其實辦事叩頭一樣，你獻功辦事嗰幾位道親咧，你係唔應該周圍令、周圍惡周圍去管甚至冇咧，喂邊個獻咩？你係第一位、第二位、第三位、第四位，你就做翻你個位得㗎啦，你就唔好走去做嗰個果品安排嗰個。大家明唔明啊？即係你咁樣根本上係亂咗個規矩嘅。頭先講嗰個咧就擔過嘅，唔應該㗎嘛，係咪啊？所以咧呢啲大家要知道㗎虔心跪定，叩頭嗰陣咧咩都唔好諗，誠心誠意就為之虔認認真真，唔好諗其他嘢就跪定雙手舉香就智與微齊。呢度咧就講叩頭，呢度咧就講燒香。我哋下晝班嗰陣講過啦。如果你獻香嘅時候咧，雙手揸住個束香咁樣咧就舉眉咧就去到個眉嗰度智與微齊。用左手按規而燒，用左手獻香，按個規。咩叫按個規？按照個規矩。咁頭先我哋畫個公仔畫嗰個圖啦咁就按住嗰個1、2、3或者1、2、3、4、5或者跟住咧再1、2、3、8支嗰個圖咧，咁樣嚟去獻香咁呢個叫做按規而燒。每注一舉呢度咧要花啲時間講下嘅。呢個係個注字，呢個唔係個處字。好多做司禮嘅咧就講獻香5注唔係5處係錯㗎，因為呢個字係注，一炷香個注，一炷香就等於一支香，一炷香唔係3支香，因為廣東人一般燒香咧，祖先或者係獻香俾觀音嗰啲咧習俗好多時拿住3支就插落去嘅。嗰個咧係3炷香，但係嗰啲人讀錯咗咧，就變咗3柱香。大家明唔明啊？呢啲咧我哋做司禮要發音準嘅。有啲道親就話啦，話後學話點知你太過執着啦，啲字音冇咁嘅必要嘅咁。有一次後學咧就聽有一個上司禮報咩咧？佢報佛號嗰種咧就報咗金剛祖師，佢報金剛祖師。當然諸天仙佛咧好多噶，我哋唔知有冇一位係金剛祖師。不過我哋大家叩頭係叩金剛祖師啊嘛。如果我哋讀錯音，咪好似叩錯頭咁樣咯。大家明唔明啊？所以點解叩頭？你報佛號，你係要報清晰㗎。呢啲唔係執着，我哋唔可以自己講唔啱，或者自己唔係咁嘅講法，就將一啲啱嘅咧就講咗係唔啱，咁係唔得㗎嘛所以大家施禮嘅時候咧，記住係獻香3炷，一炷兩炷，呢個係個注字嚟㗎，呢個唔係個柱字嚟㗎。所以搞清楚呢個錯嘅，呢個係啱嘅咁每注一舉，揸住啲香，
舉一舉眉就獻啦，舉一舉眉就獻，舉一舉咧又獻啊！啊！請出邊啊！搞唔掂請出邊啊 ！OK 啊，咁啊，或者大家如果有需要嘅咧，下班啊同我哋嗰個技術顧問啊鮑生咧就搞啲電話點搞法啊！因為有時我哋呢啲太尖端科技嗰啲手機電話啲嘢，我哋都搞唔掂啊！咁啊，總言之，大家咧留心啲啊！好啦。所以咧係獻香一柱、兩柱、三柱，咁然後咧就再獻第二個香爐嘅，就唔係咧一獻再獻三獻，跟住又再舉一舉先至獻第二個，唔係嘅，嗰下係多餘咗嘅啊！所以大家記住呢個啊，以至燒完為止。獻香咧就按照個規矩一路咁樣燒落去嘅啊。咁啊，當然啦，每一個壇有唔同嘅，好似我哋瑞光壇咧。我哋呢度咧係安咗供奉咗咧金公祖師同天然古佛張相，所以咧係多咗一個香爐嘅。好似金光壇咧就冇呢兩張相嘅，所以咧就少咗兩個香爐嘅。大家明啊嘛？所以有陣時有機會我哋去到第二個壇，點完師慈悲吩咐我哋去燒香啦。其實咧你係應該要睇睇先嘅啊，睇睇個壇知道點樣嘅。後學有一次試過咧，就去到台灣啊。天譽佛堂，咁啊前輩又係吩咐後學咧就去燒香啦，咁我哋燒香啦。咁你燒香嘅時候咧，因為個個壇會唔同噶嘛，去過天譽佛堂嘅道親咧，大家都知啦。佢咧喺兩邊再有多個佛位喺度嘅，所以你燒香嘅時候咧，你就要清楚呢啲規矩。唔知咁點啊？我初嚟報到唔知點啊？只入太廟每事問啊嘛，你可以問噶嘛。係咪啊？咁你問咗當地嗰啲熟習嘅，咁啊問定人定點樣先嘅，咁咪知道啦。所以睇經書，好似四書五經、論語嗰啲，唔係話迂腐迷信嘅。孔夫子講個道理啊，就係只入太廟，每事問啊，唔識就問噶嘛。開始施禮啦，施到嗰度先至嚟問，就變咗係自己嘅問題啊！所以咧未辦事之前咧，上下手施禮，嗰個上施禮咧，你係可以去問個典賢師嘅。典賢師今日啲禮點施法啊？你唔知嘅咧，可以問定先，大家明啊嘛？咁樣咧係穩陣啲啊！好啦，跟住呢度咧就寫咗行禮嘅類別。咁呢度咧後學係節錄啫，因為呢度係講緊叩頭嘅道理所以呢度咧後學係節錄師尊慈悲講嘅。乾道咧係放手提衣，坤道係放手着地。我哋早一兩個星期咧，好似有一次都講過呢個問題，就係坤道叩頭咧，你隻右手係要掂住個櫃展嘅，左手係微牽裙腳因為有一次加班咧。先佛係考佛規禮節係將呢啲小處咧重點講嘅，所以坤道叩頭咧，你作揖，跟住咧隻手就要着地，左手咧就微牽裙腳先至跪落去嘅。起嘅時候亦都係咁起，咁之後咧就放手，然後隻手咧又係着地，跟住咧就係牽裙腳，然後咧就企翻起㗎再行下跪，叩頭須叩額及地。究底原來叩頭老師嘅時候個額頭係叩落地㗎，寫到明㗎。現在我哋嗰啲2寸半嗰啲乳膠非常舒服仲有個平台俾你。而家收到享福㗎啦，係咪啊？我哋要咁樣睇先得㗎，所以。後學時常都係咁樣同大家，各位可能當係半講笑，但係確實後學衷心講真係真嘅。而家修道係享福嘅，食又好，叩頭又好，環境又好，係咪啊？而家唔修道，用香港俗話講就叫蝕水㗎啦，所以趕快嚟修道啊！唔修咧就只係自己蝕底嘅啫，
但係咧前人慈悲啊，咁樣咧就呢個部分咧就變咗唔需要咧扣到落地啦。其實你咁樣睇咧，舊底可能冇櫃剪嘅，你先至扣到落地啊嘛啊！所以扣頭咧，現在咧係從前即係啲前輩啊前人佢嚟講咧，扣頭係額頭扣在手背之上嘅啊，你個禮先至足嘅。而家好多咧就係咁樣咁樣咧，其實爭咗些少嘅啊。起立後再作揖而拜，躬身而退啊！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好簡單講述叩頭嗰個禮節嘅部分啊，所以呢度咧係同大家咧再交代一下，咁等大家咧係知道嗰個情況嘅。好啦，咁跟住咧第6條啊。因為我哋喺個群組有嘅，各位可以攞翻個手機嚟睇啊。呢個佛規嘅第6條，叩頭時應有誠意，拜佛如己見佛，不可有胡思亂想、昏沉欲睡之狀態。請問大家叩頭有冇瞓過覺？有啊，有嗰啲咧就冇妄語，點瞓啊？叩下頭你就瞓覺噶啦。後學都瞓過啊，係嗰句講嗰句啊，唔得㗎，原來唔得㗎。叩頭你就要集中精神，叩頭叩到瞓咗覺嘅咧，見過㗎啦，流埋口水添。總言之咧，千奇百怪都講晒㗎啦啊！自己做好自己嗰份，唔好指斥人哋啦啊！乜你咁㗎咁啊，唔好咁啦。總言之咧，我哋喺班度大家，因為後學覺得基礎練，我哋今日學道修道要真係打好個基礎先得㗎。啊，冇講過咧就話冇講過，啊點知冇講喎？而家講咗咧就唔關我事啦啊！咁啊，所以大家咧你自己醒目啲啦啊！咁啊，因為第時過3關9口咧有斤兩價錢㗎啊！咁啊，所以叩頭嘅時候啊，誠意拜佛。叩頭嘅時候咧，就好似個佛喺前邊，明明上帝十叩首，咁你就乜嘢都唔好諗，要諗嘅就諗住明明上帝，就叩頭，好似明明上帝喺你前面咁叩首。起作揖跪，天地君親師9叩首，你就好似天地君親師喺你前面咁，所以叫做拜佛如己見佛。觀音菩薩5叩首，就好似觀音菩薩喺你前面咁樣。咁個人咧就唔會昏睡，唔會諗到其他嘢啊，明唔明啊？因為如果你咪咧諗嚟周圍諗嚟諗去，最簡單樣嘢咧就係個上師禮啊，佢有陣時會唔記得㗎喎，死啦下低叩嗰啲完全發緊夢，唔知叩到邊，咁啊屌啊！大家都唔知叩到邊，係咪啊？所以咧個上師禮師禮嘅時候咧，我哋個心要用一路報住㗎。你唔報咧，始終有一日咧就撞板。點撞板啊？成壇人都唔知叩到邊度，因為成壇都瞓咗覺，成壇人都遊咗暈啦。俗話講啊，所以呢啲地方咧要留心㗎啊，好緊要㗎呢啲，唔係講笑㗎呢啲啊。叩頭就係你個誠意感動先佛啊嘛。叩頭啊冇瞓到覺，不過遊咗暈啊，唔知叩到邊度，總之叫起嘅就起啦啊咁樣，唔知叩到邊度唔得㗎啊！不可有胡思亂想，諗埋其他嘢啊！我哋成日講話煲湯啊、睇細路啊，或者一陣間買鞋啊嗰啲叫胡思亂想、昏沉欲睡之狀態，一路叩頭咧，一路半昏迷啊，咁樣就叫昏沉欲睡之狀態。呢啲咧唔得㗎，擔過㗎啊！我哋下午班嗰陣咧就講過呢個擔過問題。我哋舊底讀書記得啦，返學嗰陣啊，冇交功課，又唔知點樣記個小過，遲到又唔知幾多次又記個小過，係咪啊？有呢啲嘢㗎嘛？咁老實講，我哋喺佛堂犯過錯咧，其實都有擔過嘅。不過點樣計咧，我哋唔係太清楚。但係上天總會同你計喎，你放心喎啊！咁所以咧，後學呢度就明令左右啊，講清楚啦。咁我哋食飯咧就係唔出聲嘅
特別係而家啲瘟疫啊未散嘅啊，所以咧唔該你食飯嗰陣咧就唔好出聲，守住禁語戒。如果你要出聲嘅咧，唔該你戴口罩。如果你食飯你個嘴係向住個台嘅咧，你一路講嘢嘅咧，我哋今日咧就恭請護壇大仙幫你扣10個功德啊！咁啊，即係呢個大家清楚嚇。咁好啦，咁如果你做得好嘅咧，上天會加分嘅喎。即係好似讀書嗰陣有一個叫操行啊嘛，你樣樣都乖嘅，咁啊年尾嗰個老師畢業禮嗰陣咪幫你寫個操行啊，梗係寫好啲噶嘛，係咪？咁呢個咧亦都一樣，但呢個咧上天同我哋登記，所以咧大家清楚嚇，即係我哋喺佛堂咧要守翻佛堂規矩嘅。我哋大家在座想問一問，10年到齡嘅舉手，求一度0到即係1年到10年嘅度親請舉手。陳姑娘咪你咯，你啊嘛，你求道冇耐啫嘛，即係10年到齡內嘅請舉手，舉啦你。啊，一個你唔係話啊？你瞓緊覺係咪啊？你又舉手。10年到齡嘅啊，第一個啊，20年到齡嘅舉手，即係求道都有10幾年、20年以內舉手，啊都有一個啊。10到齡30年以內嘅舉手。阿郭太唔止30啦，過30幾唔止，咁你唔使舉手，唔使。唔係，即係30以下嗰啲就舉手，哇都好少。40年嘅舉手，應該好多啦。40年以下嗰啲喎，啊，即係49年以內嗰啲都舉手喎，唔好舉咁多次喎。你幾多年求道㗎你？49年啊？08年，08。2008啊。哦，2008嘅，咁你咪10幾年到咯。你應該舉手㗎咯，係咯，冇舉到喎嚇。嗱，後學咧想講嘅係咩意思咧？你有咁耐嘅道齡咧，你就要知嗰啲規矩㗎啦。你有咁耐嘅道齡而唔知嗰個規矩嘅咧，咁就好大件事㗎，知唔知啊？即係後學記得有一次阿蕭太講啊，即係。阿蕭太講係生動啲嘅，不過我哋就講得即係轉接冇生動。有一次家法會班，先佛咧第4晚借轎現身説法，咁啊坐個佛椅度啦，跟住起身一路行到一個坤道前邊，突然間停咗喺度，跟住咧就講啊，多年老道親衣冠不整，扣少一粒紐。扣少一粒紐嗱，呢單嘢大家問阿蕭太啊，有人證啊，唔係講少噶。先佛係好認真噶，因為嚟佛堂就係要認真嘅，唔玩得噶。咁你又唔可以話佢唔玩得，咁你咧就嚴謹個鬧人又唔得。大家明唔明啊？即係你可以要律己要嚴啊，所以咧要好認真嘅。你辦事着衫，你啲紐咧係要扣好嘅嚇。咁你嗰個爛咗粒紐，你要補翻粒紐啊！你話我爛咗先至甩嘅咁樣，咁你又要補翻個粒紐嘅啊！冇得賴嘅呢啲嘢啊！所以咧，即係你唔聽過唔見過，你就唔識驚嘅啊！你又問阿蕭太當日佢驚唔驚啊？好彩我啲紐扣翻晒喎，係嘛？所以呢啲千真萬確㗎。而家大家就係研究佛規禮節嗰啲啊。好緊要嘅呢單嘢啊！所以點解我哋今年一開頭咧就同大家講呢個基礎年，就講呢個佛規咧，就等大家咧就將嗰啲小過錯咧改咗去啊！平時要謹慎嘅，要嚟到佛堂咧，第一件事係咩啊？就係參駕，先佛到壇都要參駕。我哋是什麼東西啊？所以嚟到佛堂咧，就唔係見到阿邊個咧就講翻10零20分鐘先去參加，唔得㗎。你嚟到佛堂咧，可以打個招呼啊，邊個好，噏下兩句，跟住咧你就要擺低你個手袋。我哋瑞光佛堂上天慈悲有啲 locker 供應各位啊。你擺好晒啲嘢之後咧，你即刻就要洗手參加㗎啦。先佛嚟到都要參加，何況我哋啊？係咪啊？所以咧，大家有誠意，一個人誠意感動先佛。成壇人都誠意感動上天，所以其實我哋想，即係有一次咧加班啊，
甲寅年，我最記得啦，就加班睡光啊！咁啊，顧持人咧就加到第4晚，顧持人就求仙佛賜仙丹，仙佛就話啦：今一班啲道親未夠成，下次先啊！千真萬確呢單嘢，所以要大家誠意，仙佛先至慈悲㗎。你估真係仙佛慈悲咁容易啊？成日噏兩句仙佛慈悲，仙佛慈悲咁啊慈悲啊！你要誠心先至慈悲㗎嘛，大家明唔明啊？又唔係淨係你一個慈悲，大家慈悲啊，誠心先得㗎啊！所以想食仙丹咧，要慈悲先，要誠心啊！所以呢個點解人哋哇一粒粒一盤盤咁賜啲仙丹呢？個成班人都誠心啊嘛，一定係咁㗎啊！好啦，第七，凡當機生，年青任具，應存至誠不二之心，堅忍不拔之志，清淨無為，體念天生，能以存此刻中，不枉前功宿緣。第7同第8條係講機生嘅，即係天才啊！現在咧可以講冇呢個天才呢個媒體啦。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借呢段咧嚟告誡自己，修道要誠意先得。天才就係同上天咧接靈嘅同仙佛咧接靈嘅。咁所以咧年青任具啊，年紀大唔得嘅。我哋天道佛堂係先天壇，所以咧先天壇嘅機手嘅天才開機咧，就一定咧要係好年輕先得嘅未結婚先得嘅一般咧7、8歲就駐壇，一路練機練到咧可以啦，然後咧開機，大部分咧係20歲前後咧就開唔到機㗎啦，因為個人多思想咁男士女士都中意拍拖的話咧，咁開唔到機㗎啦咁所以咧天道佛堂同後天壇唔同，後天壇啲機手咧有啲咧係食肉飲酒嘅，我哋天道佛堂一定要食齋清口茹素兼咧住壇嘅冇嗰啲出邊嗰啲紅塵世界花花碌碌嗰啲嘢冇嘅所以咧年青任具，應存至誠不二之心呢個修道或者咧上天有機會今日咧借助個後天色身嚟到咧去開機上壇，咁我哋大家知道啦，舊底咧有仙佛到壇開機，個道場旺好多㗎喎因為眾生係愚痴㗎嘛，咁迷昧中意睇嘢啦，仙佛到壇成村人嚟嘅，咁到一段時間冇得開機，冇人嚟嘅，試過啦，道場有一段時間冇人嚟嘅，冇開機啊嘛，你就好似話咧有一段時間道場咧就有擺齋嘅，擺齋嗰陣幾十圍嘅一日咁到冇得擺齋咧冇人嚟嘅，千真萬確喎。其實你諗真啲呢啲係巧嚟嘅。有仙佛嚟你就嚟，冇仙佛嚟又唔嚟。有齋食擺齋靚齋齋靚菩薩靚咁樣咧又嚟，冇齋食咧唔嚟，巧啊！所以咧呢個巧咧就等於個篩嚟嘅。呢個篩咧就等於鄉下嗰陣嗰個扁扁平平嗰個咁嘅嘢個竹篾咁樣，好似嗰啲咁樣嗰個籮咁樣咧，好似個鹹煎餅咁樣。佢一路擺嗰啲咁嘅穀物喺度咧，轉篩拋咧，就將嗰啲穀殼嗰啲冇種子嘅嘢咧就拋咗出嚟㗎啦。呢個就叫做篩，入佢條考嚟所以咧，我哋大家明白天道咧就係考我哋嗰個對道嘅認知、對道嘅誠意對道嗰個堅忍不拔之心呢先至得㗎好啦，清淨無為呢個天才咧就要守靜㗎嘛想問問各位在座道親，有邊位每日都習靜㗎舉下手，坐3分鐘都有坐幾耐半頭個鐘1個鐘咁犀利OK 好有機會咧，大家都應該習下靜嘅。習靜係點樣咧？
你沖好涼，換好睡衣，坐好佢啊，咩都冇諗，第一件事閂咗個手機先，第二就閂埋個電視機啊。咁咧就因為現在嘅人咧就好嘈雜啊，所以咧你能夠爭取一啲時間雜靜，對你自己咧係非常好嘅。點樣好啊？思想清靜啊，思想清靜。第二咧就係因為靜咧就會生智慧嘅，定而後能靜啊嘛。所以咧大家咧不妨做下。好啦，當你定靜嗰個功夫都掌握好咧，其實對你個身體好。因為咧人嗰個血氣流行啊，即係嗰個中醫理念啊，點解我哋有病咧？就因為啲血氣唔順，佢行到邊度咧就頂住佢，窒住佢，所以咧有病啊，窒啊窒啊，咪窒咗啲病出嚟咯。但係你習靜嘅人清靜咧，佢自然而然咧，你個血氣流動就會自然啦，所以個病咧就會少嘅，身體會好嘅啊。所以大家咧可以試下呢個習靜啊。好啦，第8條。凡為機生，應思想純正，刻苦耐勞，聽思調遣，不可東奔西竄，心無定所。如有佛事要情，則當例外。呢一條咧係講咩咧？因為舊底啲機生咧，嗰啲天才啊，練好機可以出字啦，可以開機啦。前人咧會派佢去其他壇開機嘅啊。我記得睇先。10幾年前咧，開始翻嚟香港基礎道場咧，就因為嗰陣時喺怡安民啊嘛，咁當時咧就請咗阿伍志娟姑娘嚟講下點樣練天才嘅。如果你大家記得咧，有一班咧就係喺瑞光啊請佢嚟講，佢就講啊嗰陣時咧開機啊練天才咧，前人唔俾周街去㗎。你而家由義江去第二個壇開機，搭船就俾夠搭船錢，搭車錢俾夠你。嗰邊辦完事開完機就翻嚟㗎啦，冇得行街㗎啊！即刻咧就要翻嚟㗎。所以咧，聽思調遣，去邊個壇開機係前人派嘅，冇派唔去得。你話我好熟喎，親戚喎，唔得嘅，唔得，冇前人派唔得㗎啊！後學咧，從前年輕嘅時候咧，就抄過顧前人啲訓，抄過有一篇啊，嗰篇訓係講咩嘅咧？就有個第二組嘅前輩，名唔開啦，佢咧就有前輩嘅，但係佢就唔請佢個前輩，自己就叫個三才嚟佢個佛堂開機啊！後尾師尊到壇咧，第一件事就同佢講：你今次開機咧冇請示你個前輩，嗱，今次咧就下不為例，下次你請我嚟我都唔嚟㗎。啊，講到明㗎，所以喺道場係有個規矩，乜嘢都要請示。啊，你唔請示係唔得嘅。啊，物物有主，喺佛堂裏邊啲嘢咧係上天嘅。不過咧，點傳師咧就暫代負責，所以佛堂裏邊嘅物件係要請示天師嘅。啊，哪怕你開個燈，啊有啲人話開個燈啊，咪開中意開咪開咯，開風扇中意開風扇咪開風扇，唔係㗎。我哋嗰陣細個跑佛堂咧，開個燈開個風扇都要請示前人啊，唔係自己嚟㗎。啊，所以而家見好多自己嚟嗰啲咧，啊嗰啲就好自重自覺啊嚇！我哋跑佛堂嗰陣冇嘅啊，所以大家知道修道咧，你要按照個規矩先得嘅啊。後學記得嗰陣，嗰位姓李嘅女士講啊，去到李前人持有帝君嗰個佛堂人光，開個風扇啊，都唔敢開啊！我怕涼啊，前人你唔好開啦咁樣啊，唔敢開風扇嘅啊。所以咧，大家知道佛堂咧係有規矩嘅，我哋按翻咗個舊規矩。咁大家話喂，呢啲咁樣嘅老規矩唔好守啦，而家2025年啦，乜都新啦啊。後我覺得守翻啲舊規矩又好過咧創啲新規矩啊！而家創啲新規矩先出事啊嘛。所以咧，大家都係按翻個舊規矩好啲啊。咁所以咧，如有佛事要情，則當例外啊。即係除咗係前人安排，或者係啲典賢師安排有命嘅咧，你就去
冇命嘅咧唔好去。所以咧，我哋道場咧有一個大家都共知嘅法規就係冇亂跑佛堂㗎。你喺嗰個壇球度你就跑嗰度㗎，冇得話我中意周圍去。試過有一位當時後學唔知佢係咪點傳師定係道親嚇，咁啊後來就做咗點傳師啦。咁咧佢啊周圍去佛堂啊，有一次加班咧，仙佛咧就問佢啦，叫佢出嚟，啊邊個，你跑幾多個佛堂啊咁？哦，跑一個壇兩個壇，咁啊講啲壇名出嚟咯。講嗰啲壇名之後咧，仙佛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咁樣你啲功德咪分得好散咯咁樣。仙佛休翻佢一默喎，即係你去嗰個佛堂，你求到嗰個壇你就去嗰個壇，除非前人或者點傳師安排我哋咧去嗰個壇辦事講道，咁樣咧你就可以去到幾個壇，就唔係話去得壇多就好，唔係咁樣㗎嚇。所以咧聽仙佛呢段話咧，就知道跑佛堂唔係亂跑㗎，係要按住前輩安排先得㗎啊！呢啲係老規矩嚟嘅。好啦，跟住第九，凡是壇主，乃一壇之主，對於內外一切招待道親等等，均須負責，作個標竿以啟後人。咁啊，壇主個道理咧，因為第九、第十題咧就講壇主嘅。壇主個道理其實好多㗎，即係如果你要講一兩個鐘頭咧，真係唔夠講㗎嚇。咁我哋只可以咧即係介紹大家咧睇呢一個詞語與詞訓啦，同埋咧呢個暫定佛規啦，裏邊咧都有講呢個壇主嗰個範圍。另外咧呢個神宗裏邊都有講壇主嗰個內容裏邊嗰個含蘊嘅道理嘅。咁所以如果各位想清晰嘅咧，大家可以攞呢幾本書嚟睇，有唔明嘅咧我哋再問啊。簡單嘅嚟講咧，壇主乃係一壇之主啊，講到明。其實個壇主咧好重要嘅，咁但係有啲道親話唔係喎，個壇係個點傳師負責嘅喎。我哋要知道呢個意思係點樣咧？喺國內嘅時候咧，點傳師係唔負責壇嘅，點傳師咧就淨係點道嘅啫。個壇主就負責個壇，無論係個公壇家壇咧，個壇主負責㗎。好啦，個點傳師淨係點道嘅啫。舉個例，師尊好或者師母好，就叫嗰個點傳師咧，你就去呢個安徽省咧就點啦咁樣，佢一路咁巡遊咁樣，好似點道點完收完啲功德費咧，佢就翻嚟㗎啦。佢就唔管嗰啲壇嘅。但係個道去到香港之後咧，個情況咧就有得變更咗啊！咁啊前人咧放咗天命，就安排個點傳師咧負責個壇，所以咧個壇個負責咧就變咗係個點傳師啊！即係大家要知道呢個嚇。後我覺得係冇必要將個壇主個身份變咗嘅，只不過咧確實咧現在呢個壇係由個點傳師負責，壇主咧亦都係可以咧盡翻佢自己本身嗰個崗位。壇主咧係需要財法相施嘅，即係佢又要粵座又要講道嘅嚇。咁啊你話我唔識字喎咁樣，唔識字講道咧都台下成傳啊，咁啊叫人哋求道啊咁樣咧呢個咧都係叫做財法相施呢個做法師個崗位。咁所以咧呢個壇主咧就係一個標竿嚟嘅啊，咁我哋先至可以咧做得身正言正行正啊，咁樣先至可以咧使往後嘅道親咧跟隨嚟去做啊，咁所以呢個咧好緊要嘅。咁啊內外一切招待道親等等均須負責啊，所以呢個壇主咧唔係淨係話燒香啊或者係安排果品咁啊算啦，唔係嘅。壇內壇外即係話佛廳、飯廳、廚房要知嘅啊。後我記得阿北點傳師一次講道咧，佢講我哋咪睇嗰啲粵語長片又好或者點都好咧，有一個叫做知縣嘅，有啲官咪叫做知縣嘅一縣嘅裏邊嗰啲事業情，佢全部都要知嘅，就叫知縣啊嘛。其實個壇主就等於知壇，成壇嘅嘢佢都知嘅
啊，檀香喺邊啊？壇主唔知啊。黃母香喺邊度啊？唔知，咁乜都唔知唔得㗎喎。所以咧個壇主你要乜都知㗎啊！成個壇嘅嘢要清楚先得喎啊！好啦，第10條，凡為壇主應明白天理人情，公私分清，先後之節應循步驟，各當知悉，恕不受人所愚，己亦爭過啊！所以呢個壇主係一個帶領嗰個作用嚟㗎啊！所以咧應明白天理人情，天理就無私嘅啊，人情咧就要審時度勢嘅啊，即係要睇嗰個情況。即係話咧好多情況咧有陣時咧係有啲酌情睇點樣，咁呢個咧要了解啦。公私分清啊，呢個聖事就係聖事，凡事就係凡事，唔可以將佢撈亂嘅。啊，公私分清，呢個係私嚟嘅啊，你唔可以將佢撈亂嘅呢個啊。所以咧呢個壇主喺嗰個壇務上高啊，要好留意先得啊。先後之節啊，邊樣先邊樣後？咁我哋天道佛堂咧辦事咧最緊要係咩咧？邊樣最先咧？就道人最先啊！講下班咧都可以即刻遞張紙上嚟咧，有人求道請你下班，咁就即刻落班㗎啦。啊，咁我哋嗰陣時去義光學講道咧都試過啊。講得唔夠10分鐘，台下即刻對張紙上嚟，有人求道請即下班，咁咪即刻就下班㗎啦。好快手喎啲道親，義光壇啲道親啊，機械化部隊咁，即刻就收晒啲凳，跟住即刻咧就辦事。辦完事咧又機械化部隊全部即刻又攞翻啲凳，即刻又再講。嗰陣時咧個規矩係點樣咧？8點鐘講到10點鐘。如果喺8點15分有人求道，辦咗45分鐘，剩翻1個鐘頭，9點鐘跟住講到10點鐘就下班㗎啦。從前係咁樣嘅嚇，就唔會話因為有人嚟求道，冇咗9個字咧，就喺呢度咧再褪翻佢，變咗咧10點45分下班，冇咁樣嘅啊，冇咁樣嘅。從前咧前人安排咧個班係好準嘅，準時上班，準時下班，好準嘅呢啲啊。所以咧先後之節啦啊，邊樣輕邊樣重咧要知道嘅，應循步驟，各當知悉啊。大家咧清楚啊，恕不受人所疑，己亦爭過。即係邊樣輕重咧，自己要識分啊。聖事為重，凡事為輕，所以就重聖輕凡啊嘛啊。以呢一個救度眾生，以辦呢個佛事為重啊，嗰啲私人事情咧就為輕啊咁樣。好啦，咁啊跟住咧就講第11題，咁大家可以睇你個手機㗎嚇，喺嗰個群組有嘅。第11題，凡佛堂之內所住辦事人等，須修道有年，種種表白或忠厚誠實、謙恭和藹之事，方可居於壇地。若入道未久，不明底細，心高氣傲，而欲居住佛堂，當事者須格外注意，慎防喧賓奪主，致誤大體。嗱，呢個係講駐壇人員，駐壇嘅無畏師。其實無畏師呢個願咧，有啲道親係有些少混淆嘅。我哋而家平時講話無畏師，佢立無畏師願咁啊，嚟到掃下地啊，咁樣洗下碗啊，評下香爐，呢個無畏師啊係。但係咧，我哋有一個亦都叫做駐壇無畏師，其實佢就立咗捨身辦道，佢係住佛堂嘅啊。咁但係咧，佢就好似普通嗰啲道親立無畏師咁樣，佢又乜都做嘅啊。但係佢係駐壇，一日燒3次香，評香爐、洗茶杯。啊！服侍黃母個佛位啊！咁另外喺個壇裏邊啊，好多濕碎嘅事務咧，咁呢個駐壇無畏師咧都處理嘅。
有一次有個道親啊喺外國同後學講話，點師你做晒啲嘢，我哋冇嘢做嚇。我心諗有冇搞錯？佛堂做晒啲嘢冇嘢做，你想做幾多個鐘頭？我揾啲嘢俾你做下，淨係執書櫃都執死你啊嚇！淨係破檀香都破翻你幾個鐘頭啊！好多嘢做嘅佛堂，你肯做咧，就大把嘢揾俾你做啊！咁所以呢個駐壇人員咧，佛堂之內所住辦事人等，須修道有年啊，要修個求道修道一段時間啊，長時間先得㗎。種種表白啊，無論財施、法施、無畏施啊，種種表白，忠厚誠實啊，呢度緊要啦啊！個人咧要好忠心嘅，好厚道嘅啊，叫忠厚啊。誠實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唔講大話咁樣啦嚇。謙恭和藹之事啊，唔好咧講兩嘢就扯火。呢啲唔得㗎，唔住得佛堂嘅。佛堂裏邊住咗個火爆人啊，脾氣大嘅人咧，考道場嘅，一定係考道場嘅，只會擔過唔會立功嘅。頭先講嚟到間學校嗰度，你曳呢樣曳嗰樣嘅，咁個老師梗係寫你嗰個操行差㗎啦，一定㗎嘛。又罰留堂，又罰打手板啊，嗰啲咁嘅嘢㗎啦嘛，一定㗎嘛，曳啊嘛。咁你一定要行功立德，你先至係有功德㗎，做啱先得㗎嚇。所以咧係謙恭和藹之事啊，謙恭就客客氣氣嘅，和藹咧就好慈祥嘅，啊，即係唔係好似箭豬咁樣拮住晒嘅咁樣，唔得㗎啊！方可居於壇地啊，先至可以住喺佛堂㗎。如果啲一方惡霸咧住喺佛堂嗰度唔掂㗎，害咗個道場㗎。若入道未久，不明底細，心高氣傲而欲居住佛堂啊！求道唔耐，又唔清楚佢底蘊嘅啊，咁樣咧求其俾佢住喺佛堂咧，兼且呢個人咧心高氣傲啊，覺得佢自己啱晒，所有人都唔啱，連前人點知都唔啱，係佢啱嘅。欲居住佛堂啊！如果佢想住喺佛堂咧，當事者需格外注意啊！呢個當事者就講負責人。嗰個佛堂負責人認真留心，道場有呢啲嘅啊，所以咧到最後尾又搞到個佛堂咧就雞犬不寧啊，咁啊好麻煩嘅。第12，任何人等均不得利用道場企圖牟利、借功濟私、獲罪非輕。嗱呢條講到明㗎啦，犯咗呢條咧獲罪非輕嘅。關聖帝君講啊，喺佛堂咧係。任何人等，咩叫任何人等咧？即係由前人、由前人壇主、講師、辦事人員到道親，總言之，佛堂裏邊嘅人就叫任何人，均不得利用道場企圖牟利。我咧就賣鞋嘅，啊佛堂最多人哋多腳啊嘛，咁我拿個鞋板咧嚟到咧未辦事，早嚟到攞隻鞋板俾你試腳啊！咁啊，幫你號晒佢，介紹啲新款。呢啲商業行為咧，我哋佛堂咧就唔辦嘅啊。舉個例，如果你係賣鞋嘅，嗰個道親行到入呢間鋪頭嗰啲咧，正常呢個商業活動嗰啲咧就我哋唔干涉嘅。所以大家又唔好太緊張。哎呀，見到個道親嚟拉埋個閘咁樣，唔照佢生意咁樣，冇必要啊。即係乜嘢都係道法自然，咩都係講個道理。所以咧，我哋佛堂裏邊咧，如果你見到有人係喺度兜售生意嘅話咧，咁呢啲啊請你同後學講聲嚇，呢啲咧唔得㗎嚇。任何人等均不得利用道場企圖牟利啊！啊，借功濟私獲罪非輕，即係唔可以借住佛堂嘅訂方，借住佛堂嘅名義嚟去牟利啦嚇，即係揾食咧唔得㗎。第13，佛堂乃清淨之地，莊嚴道場，不可高聲談笑及種種不良之行為。咁第13條咧，其實同第4條啊，我哋啱啱講過嗰度咧個內容係差唔多。咁但係點解關聖帝君再講咧？後學覺得呢度咧就有加重語氣嘅地方啊，即係叫我哋認真留心啊。
搞清楚佛堂係一個清靜之地，唔應該高聲談笑嘅，係莊嚴嘅道場啊！我哋去到一啲大嘅廟啊，你都即係唔好講大廟啊，就算係嗰個天主教堂啊，你都唔嘈得㗎，係咪啊？我唔知大家有冇去參觀下，喺花園道有一間大堂啊，即係嗰間天主堂啊。個名係咩名啊？我唔記得啦啊！嗰陣時學都有行下咁去下嗰度嘅，入到嘈啲啊，嗰啲管理員都即刻話你㗎所以咧，天主教又好，基督教又好，佛教廟宇又好，一樣嘅啫。所以嚟到佛堂係唔嘈得㗎首先後學舉個例講，你唔好話我攞個碟話邊個幫我攞個碟嚟咁樣，唔得㗎好多呢啲事情發生所以大家要習慣，唔可以咁樣嘅，因為係清靜之地、莊嚴道場，不可高聲談笑及種種不良之行為即係不良之行為，種種不良之行為就舉之不盡啦。咁總言之，大家咧認真小心第14，佛堂之內少說雜詩不可入門，當事者須負全責，不可再犯。我哋咧喺佛堂裏邊咧，除咗三教經典、本道書訓咧，其他嘅雜書其實從前係好嚴嘅，好嚴嘅後學記得嗰陣時咧讀書咁讀書翻學啊嘛，咁放咗學咧翻嚟佛堂做功課咧，都曾經有人話過後學喺佛堂做功課，咁後覺得呢啲太過吹毛求疵啦。後學唔係為自己辯解，咁而係有個僆仔放咗學嚟到佛堂，咁平香爐洗茶杯之類此類嗰啲咁喺佛堂做功課，咁我覺得呢啲好正常嘅嘢喎咁你嗰啲所謂小説就係你無論係金庸先生或者係嗰啲言情小説咩都係小説啦，嗰類書咧唔帶得入佛堂嘅所以後記得曾經試過有啲道親咧，連啲賣餸嗰啲肉都帶嚟佛堂仲大條道理講點解唔得咁樣，真係嘔血真係只可以講嘔血啫即係佛規係先佛法律主定嘅，你唔可以亂嚟嘅，唔係話我聲大夾惡咧就可以亂嚟所以咧呢啲嘢唔犯得嘅好，第15條，上下有執禮者，須莊嚴肅立，上下相合，不可顛三倒四，致失敬意。咁我哋下午班嗰陣講過啦，上下手施禮嗰個咧，其實要配合嘅。如果咧啦啦咳咳咁又唔記得呢樣又唔記得嗰樣咧，其實係唔圓滿嘅。咁當然大家唔需要驚咗話，哎呀咁我唔做啦，點知你叫我做，我第二次都唔做啦咁你點都有一個學習㗎，係咪初機學習，咁所以咧你過咗個學習期咧，你就唔好成日甩甩漏漏啦點樣學習期咧各人啦，咁你聰明啲嘅咁咪1-2個月都搞掂啦嗰啲施禮施嚟施去都咁嘅啫，係咪又冇乜特別嘅？咁你話我又蠢啲嘅，咁最多整多2個月俾你啦，係咪？咁你3-4個月都熟晒啦，係咪？冇理由3-4年都仲係咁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大家得閒嘅時候就攞個禮單嗰個扣頭卡翻去讀下佢，搭車又讀去等巴士又讀咁即係總言之就讀熟佢。你要下啲死功夫，呢啲叫做你要讀下佢先得㗎，唔讀唔識㗎，知唔知咁樣嘅話咧就唔需要犯規啦。因為第15條咧係講到明上下施禮執禮者須莊嚴肅立，上下相合。舊底仲有個要求嘅，上手同下手啲聲差唔多嘅。係你唔好一個尖一個掘嘅，有啲係尖聲，有啲掘聲㗎嘛。有啲係細聲，有啲係大聲嘅，要相合，兩個差唔幾嘅，有要求㗎，唔係亂嚟㗎。不過而家人手唔夠，乜都亂嚟啦咁所以大家練好佢，知唔知個個都要練好佢，行功立德啊嘛，不可顛三倒四本來9扣講咗5扣，本來5扣講咗3扣，咁唔得嘅致失敬意嗰個恭敬心失咗。好，
好啦，第16題。獻供請壇時，乾坤道親，坤須兩邊排立，不可隨便出入或互相交談，各遵佛規。嗱呢條呢，後學曾經聽過有個某道親講啊，佢話獻供使乜排班㗎？你哋個個都錯晒嚇，獻供唔需要排班，呢啲叫噏得就噏。天道道場出事幹，就係因為好多所謂好似個老道親噏咗啲嘢咧，就以為佢嗰個定律嚟。關聖帝君法律主寫到明個佛規，獻供請壇時，所以後學時常提大家請壇係要排班㗎。而家香港嘅特首有邊個啊？嗰個叫李家超啊嘛。而家李家超嚟銅鑼灣百德新街行下，跟住點啊？哦，早兩日洗街，洗完又再洗到乾乾淨淨。跟住佢老人家未到門口啫，即刻咧就排定隊等住佢嚟啦，係咪啊？而家我哋請壇就請皇武諸天仙佛到壇，眼係唔見，但係個誠意係要具足。我哋就眼唔見，但係我哋知道咧，皇武仙佛到壇，我哋要咁樣誠敬先得㗎。你唔可以坐喺出邊嗰度傾偈或者做其他嘢咁唔得㗎。如果係請壇咧，冇崗位嘅，你煮飯冇得講；你導緊人求道嘅冇得講，嗰啲可以唔入嚟。但係你冇崗位嘅咧，係需要站班嘅，嗰個嘅咧就叫做示壇。兩邊侍立喺度，企嘅時候咧係垂手公立。隻手咧又唔放前邊，又唔放後邊，又唔長短腳咁樣係垂手公立，望向前邊 eye level 低些少，唔好擔頭咁樣係冇禮貌㗎。即係我哋而家咧現代人咧以為咁樣冇嘢，按個鼓勵咧，你只可以望前邊嘅低啲，呢個咧就叫最恭敬嘅企立所以要知個規矩㗎。唔知道規矩咧死火啦！乜有先法行到埋嚟就多年老道親呢個佛規不依咁咧死火啦所以咧要清楚㗎，係要兩邊排立先得㗎。所以有陣時聽到呢啲咧真係呆咗。獻供請壇唔排班喎，仲講到咧大條道理咁，真有其人喎，真有其人仲喺度嘅。所以咧呢啲自己擔咗個都唔知不可隨便出入獻供請壇的時候，冇需要唔好自己出入唔得㗎。你話我中意咁嗰啲遲下三關九曲見咯。你到時知斤兩價錢咯或互相交談交頭接耳辦緊事唔可以嘅呢啲咁所以咧，各遵佛規好啦，咁就今日講到呢度咧，就過咗2分鐘咁因為我哋呢一個咧係一系列嘅題目嚟嘅，所以咧我哋呢個基礎年就係研究今日修道嗰種基礎嘅認識。首先咧，我哋就係年初咧同大家講呢個佛規咁我哋咧借住2班咧就同大家咧簡單講咗呢個關法律主嘅18佛規，就仲爭2條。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咧再同大家研習。好希望各位咧往後嘅研究班期盡量抽時間嚟學到咧，係一定要學無止境，一定咧有一個誠意我哋多啲嚟佛堂聽道理咧，研究班咧係開我哋嘅智慧嘅咁時間過啦，有錯漏唔圓滿嘅咧，求上天慈悲赦罪。各位道親咧多多原諒，後就下班。呢個鞠躬，面向皇武仙佛3鞠躬，一鞠躬，再鞠躬，3鞠躬，前人1鞠躬，點傳師1鞠躬，禮畢，下班。